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，我係史蒂夫，我係大夫。今日我哋講啲咩呢？咁開始我哋今日嘅話題之前呢，我哋首先要多謝上兩條片嘅觀眾啦。冇錯，佢哋都好好咁喺我哋下邊嘅片度下邊留言啦，都介紹咗好多好好食嘅 hawker centre 啊，或者啲餐廳俾我哋嘅。咁我哋之後咧都會揾時間去試晒啲 hawker centre 或者餐廳噶啦。但係呢一排咧我就啱啱翻 office 度翻工啦，所以就有啲忙嘅。之後就揾時間去嘅，大家唔使擔心。冇錯，我哋一定會試食晒所有你哋提供嘅餐廳嘅，放心。係啦，好啦，翻返嚟今日嘅話題啦。咁我哋今日究竟要講啲乜嘢呢？係啦，咁我哋嘅話題其實主要圍繞就係新加坡嘅生活成本啊，究竟有幾高呢？咁點解會講呢個話題呢？因為咁啱今年嘅3月咧，呢個英國嘅經濟學人智庫咧就出咗一份關於全球超過130幾個城市嘅生活成本嘅報告啦。咁當中就表明咗新加坡、香港啦，同埋呢個法國嘅巴黎啊，係位列全世界生活成本最高嘅3個城市㗎。係啦，咁呢個調查咧調查咗超過160樣嘅呢個貨品啦，同埋服務嘅。咁啊當中包括咗我哋日常會買嘅啲衫啊，要交嘅租啊、交通費啊呢啲咁嘅類似嘅一啲 item 啦。咁新加坡其實已經連續咧喺呢個指數入邊咧係排咗好多年第一㗎啦，亦都蟬聯咗好多年第一㗎啦。咁究竟新加坡嘅生活成本係咪真係咁高咧？今日咧，我哋就會睇下呢個智庫咧點解係會有呢個結果啦？點解新加坡連續咁多年都係第一嘅咧？咁同埋我哋生活咗喺新加坡2年啦，即係作為一個外國人啦。咁我哋對呢個報告其實係有咩嘅睇法啦？咁其實新加坡對我嚟講係咪真係咁貴咧？係啦，咁事不宜遲啦，而家就開始。咁我哋覺得咧，新加坡喺呢個生活成本報告入邊排名咁高原因咧，主要有3個嘅。咁第一個就係咧，其實呢一份報告咧，佢針對嘅係外籍嘅員工，即係我哋。係啊，即係外籍員工嘅生活成本，而唔係本地人啊！大家聽多次，係針對嘅係喺新加坡工作嘅外籍員工嘅生活成本，而唔係本地人。即係唔係新加坡嘅 PR，亦都唔係新加坡嘅公民啦。咁呢份報告主要係俾邊啲人睇嘅咧？其實佢主要咧係俾一啲大公司嘅人力資源部門睇嘅。咁點解咧？係因為好多大公司啦都會派佢員工去出差啊，或者長住啲地方噶嘛。咁當佢哋要出差去啲地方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睇呢份報告啦，就會有一個大概嘅一個了解，知道當地嗰個生活成本究竟係幾高啦。咁就可以俾翻相對嘅一啲津貼啊，譬如話房屋嘅津貼啊、交通嘅津貼啊，俾翻呢啲外籍嘅員工嘅，即係佢哋派出去嘅員工嘅。咁大家都知啦，一啲外國嘅人啦，即係喺新加坡生活嘅外國人啦，譬如話美國人啊、歐洲人啊、澳洲人啊。咁呢啲外國人咧，佢哋嘅生活習慣啦，同埋佢嘅消費習慣咧，同我哋華人啊，又或者本地嘅新加坡人咧，係好唔同㗎。佢哋係比較願意花更加多嘅錢啦，去換取一啲更加優質嘅服務同埋啲產品嘅。譬如話，佢哋比較中意買啲貴啲嘅牛扒啦，比較中意去一啲高級嘅餐廳食飯啦。咁佢哋嘅消費習慣同我哋都好唔同啦。佢哋係比較願意花錢啦，亦都係好少儲錢㗎啦。咁譬如話呢啲白人啊，佢哋每個月儲嘅錢可能只有佢嘅人工嘅2至3成咁樣啦。但係華人咧，我哋嚟講咧，可能會儲5至5成或者以上更多嘅。係啦，咁所以佢哋嘅生活習慣同埋消費習慣嘅一啲唔同咧，就會導致呢個指數會上升㗎啦。因為啱先都講過啦，呢份報告佢調查嘅人啊，即係針對嘅人咧係外籍員工啊嘛，而唔係本地人啊嘛。所以如果佢哋呢啲外籍員工佢哋嘅消費習慣啦，係使得咁多錢去買啲貴嘢嘅話咧，就會令新加坡咧喺呢個報告上面嘅排名係上升嘅。咁如果咧以呢個本地人計算咧，新加坡嘅生活成本究竟係咪咁高咧？其實就唔係嘅。咁根據呢個新加坡國立大學即係 NUS 啊，李光耀公共政策學院亞洲競爭力研究所進行嘅一個年度調查顯示咧，如果以新加坡嘅公民啊同埋呢個永久居民去計算嘅話咧，新加坡嘅生活水平又或者生活費咧喺全球嘅只係排喺第56位嘅啫，記住係56位喎，即係比好多大城市啊，譬如話紐約啊、東京啊、倫敦都要低好多嘅。咁所以咧，一啲外國人嘅生活習慣啦同埋消費習慣咧，就會令呢個指數上升咗好多㗎啦。所以大家睇到呢個指數嘅時候就唔使驚，其實覺得新加坡係咪真係咁貴咧？其實就唔係嘅。咁第二個原因咧，就係咧呢個報告入面所有調查嘅貨品啦或者服務咧，最後都係會轉翻做美元做一個標準嚟計算㗎。其實喺過去嘅10幾年間啦，即係04年到19年間咧，新加坡紙啊即係新幣啦，對美元嘅匯率咧已經升咗27% 㗎啦。咁即係換句話說咧，如果新加坡人咧喺新加坡賺嘅係新幣咧，使嘅係新幣咧，咁其實佢生活成本上升嘅幅度咧，其實係唔會咁明顯嘅，係啦，並唔會似係好似呢個匯率變動咁大嘅，只不過係佢要用美元嚟計算啊嘛。咁因為新加坡紙對美元升咗啦，咁所以就會令呢個排名都會上升嘅。所以我哋就唔應該
淨係睇嗰個排名，而忽略咗一啲非常重要嘅因素咯。係啦，譬如話今年呢個排名啦，大阪同埋東京都升咗好多名，係因為今年日元啦對美元都升咗好多啦，所以都導致咧呢兩個城市嘅排名咧都上升咗好多嘅。係啦，所以大家就真係睇嘢就唔好睇表面，要睇翻入邊嗰個係點樣計算嘅先。冇錯，第三個原因咧就係喺呢個 ERU 指數裡面咧，新加坡之所以遠超所有嘅城市啊，係因為佢哋嘅汽車購買成本係非常之貴嘅。我諗可能係全世界裏邊買車成本最貴嘅 Top 5。我諗應該都係啊，因為新加坡買車咧，其實佢要交好多稅啦，首先。冇錯。另外佢都要買一個叫做用車證嘅嘢啦，呢個10年為期嘅用車證啦。而呢個用車證咧係閒閒地都要幾萬蚊嘅，3-4萬嘅新幣啦，咁已經等於一架車㗎啦嗰度。咁所以話如果你喺呢邊咧買一架普通嘅 Toyota 啦嘅豐田嘅車啦，可能已經係香港價錢嘅 double 㗎啦。咁究竟點解新加坡政府要提高呢個買車嘅稅同埋呢個用車證呢？咁事關咧，新加坡政府非常之叻啦，就見到東南亞好多地方啊都有呢個塞車嘅問題啊。大家如果去過泰國或者係越南嘅話呢，你都會見到好多嘅摩托車同埋一啲私家車啦。咁鑑於呢個情況咧，就好易咧對呢個生活造成不便啦。特別係如果你係趕飛機嘅話，咁你搭的士塞車塞到黐線嘅話，咁你好難會趕到架飛機噶嘛。冇錯，係啦。咁所以佢就諗咗一個方法咧，就係提高呢個汽車嘅用車成本，令到汽車減少。咁一嚟啦，可以減少呢個交通擠塞啦；二嚟咧，亦都可以令到新加坡嘅空氣同埋環境變得更加好嘅。係啦，咁大家去過東南亞旅遊應該都知道啦，即係泰國啊、菲律賓啊、馬來西亞呢啲地方咧，喺 peak hour 嘅時候啊，真係塞車塞到天荒地老嘅。即係可能你坐架車上面咧1個鐘啊，都唔會喐到1公里嘅。係啊，其實係好辛苦一件事嚟嘅。咁我哋兩個住新加坡2年啦，都已經其實就真係好少見到塞車情況出現嘅。講真，雖然有塞車啦，但係都唔會塞得太耐嘅。係，同埋都唔嚴重嘅呢個情況。講真，係啦。咁都證明咗其實新加坡政府呢啲政策係非常之有效啦，控制呢個車嘅數量啦，同埋解決咗交通擠塞嘅呢個問題啦。冇錯。咁其實咧 BBC 咧早2年咧就出嗰份報告就話咧，如果新加坡啊扣除咗呢個買車成本咧，其實佢喺呢個指數入邊咧，即係呢個報告入邊啊，佢嘅排名只係排第9嘅啫。咁可想而知呢個買車成本啦，對呢個指數影響有幾大啦，係咪先？雖然啊，我都好想買一架車啦，因為揸車係一個興趣嚟㗎嘛。但係如果為咗呢個環境同埋空氣着想嘅話咧，我都唔介意買車嘅。一嚟佢貴啦，二嚟咧其實新加坡咧嘅交通設施啊係非常之完善嘅。例如我哋成日見到嘅 MRT 啦、巴士啦，呢啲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我諗你行幾步咧，可能就見到個巴士站。冇錯啦，係啦。咁 MRT 佢都陸續佢係擴展緊嘅，其實即係都係喺繼續係延伸去其他唔同嘅地區啦。加上呢個 Grab 啊已經入咗新加坡好幾年啦。咁大家依家就算出夜街都唔使驚啦，因為如果有 Grab 嘅話，其實好易叫到車翻屋企嘅啫。所以其實新加坡其實唔買車都係冇問題嘅。即係喺新加坡嚟講咧，車其實唔係一個必需品咯。係啦，我反而覺得佢係一個奢侈品。咁同埋新加坡嘅佢嘅交通費用咧，其實就唔算好貴嘅。咁喺16年嘅時候啦，呢個新加坡公共交通理事會啦，都出過一份報告就話，其實新加坡嘅交通費用咧，即係佢嘅 MRT 啦，佢嘅捷運嘅費用咧，只係比中國嘅廣州啦同埋深圳高少少咁多嘅啫。而且佢係比好多大城市，譬如話東京啊、香港啊、倫敦啊、紐約都要平好多嘅。係啦，咁大家如果有去過東京嘅話咧，或者去過日本嘅話，都知道日本嘅交通費係貴到黐線㗎啦。咁想當年咧，我都喺呢個東京實習過啦。咁除咗呢個住屋成本之外咧，最貴嘅嘢咧就係交通費。咁大家諗下喎，東京同新加坡理論上個發展程度都係差唔多啦。咁如果新加坡嘅地鐵咧係比東京平嘅話咧，咁真係對我哋嘅生活咧係非常之有優勢嘅。冇錯，我哋都可以喺交通上面慳咗唔少錢嘅。你都可以去旅行啦，如果多咗咁多錢，係咪先？冇錯。咁我而家嚟個小總結先啦。咁點解呢份報告入邊新加坡排名會咁高咧？就好似我啱先咁講啦，第一呢份報告係針對外國人嘅生活水平嚟做一個調查㗎啦，所以就唔係針對本地人嘅。咁第二就係呢份報告咧，佢以美元為一個基準啦。咁如果新幣升值嘅話咧，都會影響呢個排名嘅。咁第三啦，就係因為新加坡買車嘅成本啦，亦都加入咗呢個指數入邊做計算嘅。咁因為呢個成本太高嘅關係，就會推高呢個排名㗎啦。咁如果大家下次咧見到呢份報告嘅時候咧，又見到新加坡又排第一喎，咁就唔使咁驚嘅，其實係啦。因為其實呢份報告有好多細節咧，我哋係唔去注意嘅時候係唔知道原來係咁樣計法嘅。新加坡嘅生活成本咧就唔係我哋想象中咁貴嘅。作為一個生活咗喺新加坡2年嘅外國人啦，其實我哋覺得新加坡嘅生活成本真係唔係大家想象中咁貴嘅，但係亦都唔會話特別平啦。因為作為一個已發展嘅城市嚟講咧，新加坡嘅生活成本
唔會話特別高。如果你係肯好似一個 local 咁樣去生活嘅話咧，譬如話你平時係會食 hawker centre 嘅，又或者你同朋友合租一個 apartment 嘅話咧，其實咧你嘅生活成本並唔係話咁高嘅啫。咁我哋之前幾段影片咧都提過，其實新加坡食嘢咧係可以食得好平嘅。係啦，係啦，喺 hawker centre 嘅話可能10蚊啊，我哋食到4個餸啊嘛，係咪？衣嘅話咧，因為呢度長期都比較天氣比較熱啊，咁所以咧長袖衫我哋又唔使買啦，咁衣又慳翻啦，衣同食都慳翻啦，係咪？住嘅話，如果你同同事一齊住嘅話咧，咁又慳咗一啲啦，係咪？又或者你肯選擇啊，你住 HDB 嘅話咧，又會更加平嘅。譬如話我哋有啲同事咧都係租一個 HDB 一間房咁樣啦，其實佢嘅租金大概只係500蚊啦至700蚊左右嘅啫一個月。衣食住行嘅行咧就啱先講咗啦，交通費比其他嘅發達城市啊都要平，係啦，都係要平少少嘅。咁所以衣食住行咧，其實如果你比較翻其他嘅已發展城市嘅話咧，唔算係太貴嘅啫，喺新加坡係適宜居住嘅城市嚟嘅。冇錯，作為生活咗喺度2年嘅外國人啦，其實我哋覺得喺呢邊生活嘅成本咧係仲得過香港啊！講真，即係就算攞同一個人工啦，喺呢邊生活係會比較舒服啲嘅。咁如果大家真係想嚟新加坡生活啊，或者嚟讀書啊，或者嚟做嘢啊，都唔使咁驚嘅。即係話如果睇到呢份報告嘅時候，都唔使咁驚話新加坡生活成本咁貴，係咪真係咁貴咧？其實真係唔係咁貴嘅啫，係啦，大家就唔好俾我呃到啦。其實我一開始嚟嘅時候咧，我同我老細辭職嘅時候，佢都同我講話新加坡好貴過啲嘢，住又貴，呢個食嘢又貴。咁我嗰陣時都其實驚一驚嘅。我哋一嚟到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同阿大夫咧一齊去食飯啦。咁我哋就去咗一個其實比較平民嘅 hawker centre 啦。我哋嗰陣時唔知係 hawker centre 嘅，咁我哋去到啦，一食飯，哇，3蚊4蚊可以食到餐飯，真係令到我哋嘆為觀止啊！係啊，匪夷所思啊！冇錯，根本喺香港係做唔到啊！咁我咧就開始質疑嗰個老闆究竟係咪玩嘢咧？可能佢係真係玩你，唔想你走。咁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對呢份報告咧有任何意見，或者有更加多嘅意見想提出嘅話咧，都可以喺我哋下面留言俾我哋嘅，我哋會逐個睇嘅。係啦，咁如果呢條片咧係可以過200個 like 嘅話咧，咁我哋下條片就會講新加坡喺世界上有乜嘢方面係排第一嘅咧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拜拜。